我帶熊認唔貓。認得呢間係咩酒店呢？熊貓係佢哋嘅 logo 嚟㗎。全海景自助晚餐，食物質素高，打卡一流啊！好唔好味？啱味。好好味，食好飛好唔好味？哇！海鮮區種類都多啊，有長腳蟹、冰鎮龍蝦、鉗、翡翠螺、凍蝦同埋蜆啊。連沙律區都有多款唔同嘅選擇，麵包控嘅你哋一定唔可以錯過啊！最特別佢有個 area 係有印度菜，佢印度薄餅愛嚟點咖喱汁食，好嘢味㗎。熟食區有多款粉麵飯意粉，妹妹超中意食佢哋個炒飯啊！另一邊仲有師傅即場切嘅安格斯西丹啊，厚薄自己選擇，多款粉麵自由配搭。呢度嘅蒜蓉蒸龍蝦會不停 refill。中意飲湯嘅你哋唔好錯過呢款椰子蟲草花燉瘦肉湯啊！呢度嘅三文魚超級新鮮。大人可以開支酒 chill 下，細路仔就飲果汁啦。食到咁上下就開始到甜品啦，呢個朱古力噴泉大人小朋友都好中意噶。呢度非常多款唔同嘅 cake 選擇啊，我就食咗好多啦，妹妹更加食唔停口添啊，最中意食佢哋嘅木糠布甸。你睇下呢隻肥妹食晒成兜啊！蛋糕係咪啊？魚啊，係喎魚。食飽記得要去室外散下步啊！佢哋室外仲有好多個打卡位影相，超靚噶！睇下妹妹幾識擺 pose。呢度就係富麗敦酒店啦，快啲訂位啦！